咁之前呢個劍橋囊腫咁大隻嘅，而家係冇咗啦嚇。係啊，因為針灸針都係好似第二次定係第三次嘅時候就燒咗嚇。第三次都燒咗啦。第三次就燒咗嗬。依家嘅感覺係仲係呢度有啲緊係嘛？係啊，我屈起嗰陣時候有啲緊咯，但係嗰流腫冇咗。依家再活動下頭先。活動到。活動下。啊！咁脹嗬。係啊。都有啲脹啊。好嘅，放鬆下。好，放輕鬆，深呼吸下。然之後再活動下手，睇睇呢種緊嘅感覺，依家燒咗幾多？冇咗喎。依家就冇咗嗬。好。咁之前你嚟嘅時候，依家係第7次嚇。開頭你嚟嘅時候，呢個腳浮腫嘅狀況，依家係點樣？腳浮腫啊，然之後腳冇力啊，然之後仲有少少痹，同埋呢個黃褐斑啊，呢啲消化唔係幾好啊，胃有啲脹啊，呢啲狀況你感覺點樣？而家就食咗藥啊，針咗灸之後，我胃口好咗嘅，咁同埋個胃冇咁多胃氣咯。嗰隻腳消咗腫，咁就冇覺得冇力啦，行路都輕鬆咗。個面個斑都少咗。咁同埋我瞓得好咗，因為我之前都唔係好瞓得到，即係難入睡，但係就而家容易咗啦。而家容易入睡啲都係。好，咁就我哋就繼續針，再繼續調一段時間，把啲症狀徹底再消晒啲，仲有你呢啲腳部呢啲色素沉着，即係微絲血管有啲阻塞嘅狀況，依家都係慢慢開始散開嘅啦，係冇之前咁黑啊暗啦，即係好似你面部呢啲斑塊係一樣嘅道理，其實都係啲肝血瘀阻引起嘅，所以我哋進一步去調體質，然之後把剩下嘅一啲症狀稍微再收着。好。平時呢個戒口啊，都係要注意下，即係唔該食嘅唔食，之前發俾你嘅呢啲嚇。好，咁就先緊藥嚇。好。呢啲係送晒俾你裝。醬嚇。冤象鼻嚇。好，正常嘅針揀嚇。少少冤象嚇。係有個眼嘅視力係比之前要清晰啲係嘛？係。好，呢啲都係肝嘅問題。肝變好啦，你個人都好舒服嘅。即係人係一個整體嘅，中醫定都係一口百口嘅。有啲冤象嚇。係啊。周圍淡咗好多，就係而家就呢個深一啲，繼續去調就得啦。